快啲出去啦！比賽即將開始啦！未出去嗰啲請留低。咁而家咧6號快啲出去啦！6號快啲出去。幾多號啊？6號要快啲出去啦！其餘嘅請留低啦，唔好出去啦。對準8點，6船7號船對準8點，7號船。好，第21場賽事即將展開。6號船對準8點，6號船。7號船對準8點，7號船。乜嘢嘅？唔使硬命。Ready 啦。全部坐好咗啦3號船對準8點，3號船。要船拉緊個頭繩啊嘛，拉緊個頭繩。All team relax, all team relax。即將進行咧就會係最後一場運倒小型嘅初賽。呢一場完結之後咧，就會以各支隊伍嘅比賽時間去到計算成績㗎啦。咁所以呢一場咧係